大家好，我係泳墨客李洪澤。今日咧再同大家研究下陳橋嘅其中一式。咁呢個係比較後邊嘅一式嚟嘅。之前咧我有提過，有一下係咁樣進馬就由攤手轉綁手啦。咁呢度我咧係做咗3下之後咧，做完3下之後咧有一個咁樣向前咁樣嘅動作嘅。咁呢一個手部，如果先講個手部啊，當然啦，意識都係擺個手踭啦。咁師傅有提過，好似抹槍咁嘅動作。咁如果你個意識擺喺個手踭咧，呢個動作個力量都係好大嘅。譬如咧，佢隻手喺呢一度，咁我就用呢個抹槍嘅動作，我一擺咁因為呢度一行咧，嗰個淨係呢一個力量咧，已經係相當之大㗎啦。咁咧，如果佢個做法就係兩邊一齊撥啦，咁如果佢有手喺度，我一撥就會有個咁嘅效果啦。咁但係咧呢一個動作咧要小心咧，好容易誤會咗係收翻嚟。咁如果佢而家咧佢係向得好好，其實係想過嚟，咁只不過我而家係我亦都有向過去啦，咁所以佢就過唔到嚟啦。但佢唔停嘅佢。只要我想收撥翻嚟咧，我而家做啦嚇。因為其實佢一路都過緊嚟噶嘛，我只不過係我頂住佢，佢先至過唔到嚟啫嘛。但係我突然間變咗個動作，變成咁嘅動作咧，咁佢就好似突然間冇嘢頂住佢咧，佢就好快自己彈咗過嚟啦。呢個亦都係我哋提倡嘅方法，一個流向嘅意識。咁所以如果對方係同門又做得好好咧，你咁一擺咧就會出事嘅喎。咁所以咧個重點就係話，我雖然係咁擺，但我唔係收嘅喎。如果我收咧，佢就會過嚟嘅。咁所以咧手上面嘅動作咧，就係雖然我係咁擺，我唔係收翻埋，我係向前嘅，個意識仍然要係向前嘅。咁我而家先講，而家你仍然係做翻正話。你係想入嚟我度啦，你就唔好變啦呢個動作。咁而家我就咁樣擺，咁但係我一擺嘅時候咧，我冇收啊，咁所以佢就過唔到嚟啦。咁而且咧呢個動作咧，大家留意咧，佢係進馬嘅喎，做嘅時候仲要係進馬嘅喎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呢個一擺嘅時候咧就冇收，仲係向前兼加埋進馬。咁就直情係打入去嘅。咁而且咧呢個就係進馬，就個力係呢個方向，咁呢度就係咁嘅方向，咁佢又係要受兩個唔同嘅方向，所以又係要應付雙向力啦。咁個效果咧就都非常之大嘅。咁因為咧呢一個動作咧係覆蓋我哋之間嗰啲範圍，咁咪好容易咧就將前面嘅嘢咧有乜都好啦，我就清場㗎啦。咁當然我可以咁樣打啦，或者呢邊又可以咁樣撥啦，咁樣咁我哋冇講究話一定要點樣用嘅，咁我哋最緊要係到時睇到個情況係點就點樣。咁但係呢一個用力嘅方向我哋要學到咁只要我一擺，咁基本上所有嘢都俾我哋擺開㗎啦。咁同埋擺嘅時候，我哋仲係進緊馬，仲係向緊前嘅。咁希望呢度就解釋咗呢一下嘅用力嘅方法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係咁多，多謝。